最緊要嗰3樣嘢係咩咧？第一樣最緊要咧就係做埋後沙鏈頭。咩係做埋後沙鏈頭咧？其實就好辛苦。咁阿 Rick 第一次教嗰時咧，我哋就教好勁嘅。佢咧首先你要遮你啲頭髮，即係冇咁彈嗰種。咁首先你嗰啲頭髮，你嘅手咧最擺呢個位45度向下，呢隻手就向前伸，舉起左腳，全身一個好勁嘅抖動，一嘢做埋後沙鏈，做埋後沙鏈頭，做埋後沙鏈頭，做埋後沙鏈，做埋後沙鏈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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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後沙鏈頭。就咁樣。咁要學咧就幾難，要阿 Rick 話齋要浸嘅呢個。唔記得咗講，後沙鏈頭喺邊度咧？好神秘，到時你問阿 Rick 啊。